如果你覺得1000蚊買唔到一張升值潛力高嘅 Pokemon 卡，咁你就錯啦。我嚟緊就會睇好呢張 M2 嘅 SR 噴火龍啦。點解我會揀佢咧？其實你要知道 SR 嘅噴火龍咧，屬於呢個盒裏面嘅老三嚟嘅。我試下大膽假設一樣嘢啊，其實兩個盒子咧都係非常之厲害嘅。第一個盒叫伊貝英雄啦，而家市值大概9000蚊度，而 M2 嗰一盒咧出咗大概半年度咧，已經係去到1600蚊啦。伊貝英雄嘅頂卡我哋會睇係大月啦，而家市值大概係4萬蚊。M2 頂卡就係 MUR 嘅金噴啦，市值大概28000蚊。伊貝英雄嘅老二就係先至伊貝啦 ，HR 大概13000蚊度。M2 嘅噴火龍咧 ，SAR 咧大概市值1萬蚊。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哋嘅價錢咧係非常之貼近嘅。不過老三係點樣咧？老三就係伊貝英雄嘅細月 SR 啦，而家市值大概5500蚊度。但係咧，你可以睇到 M2 呢個盒咧，老三咧就只能夠揾到一張噴火龍嘅 SR。你可以睇到咧，而家呢張卡咧只係值1000蚊。如果攞一個工整據比較嚟講咧 ，SR 噴火龍咧係一個落後嘅狀態嚟㗎。如果而家以市值1000蚊嚟講咧，跌幅嘅空間亦都唔會好大。但係如果上望嘅空間嘅話，我係會有信心可以睇到2000蚊甚至3000蚊㗎。經過時間嘅洗禮，究竟呢張 SR 噴火龍會唔會好似伊貝英雄嘅 SR 細月咁值5000蚊咧？我都係會抱住一個盼望㗎。想知道我嚟緊5月份睇好啲咩卡？留言5月，我就會私信你入 group 嘅方法㗎啦。